和你如是咁分支，面臨着何事，尋覓也不知，挫敗中難免，腳步也踏遍，讓我們歲月裏亦得到加冕。大家靜一靜聽我講，一陣入到法院入面參觀咧，講嘢唔可以咁大聲嘅喎，知唔知道？今次仲有領事官封信，照道理冇理由個官唔批，你放心，翻我身上啊！領事官封信。Oh shoot！ Roy， 我頭先明明，哎呀，仲嚟多次，9點半先開庭，一般保釋上訴半個鐘頭內搞掂，你快啲翻去攞啦！點解係我攞啊？我唔記得封信係你啊！咁師傅唔會鬧你啊嘛！Let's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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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 Everything okay？ 佢賴低咗領事館封信啦。法官閣下，我當事人有超過20億嘅資產，被控方申請凍結，佢棄保潛逃嘅機會係幾乎零。基於呢個理由，懇請法官閣下撤銷對我當事人嘅出入境限制，批准佢由10月6號至到12月5號呢段期間去到沙地阿拉伯公幹。你講咗咁耐，有冇 supporting document？法官閣下，呢一封信係沙地阿拉伯駐港領事館向我當事人發出嘅信，證明佢之前申請嘅商務旅遊簽證獲得批准。Come in。Kelvin 啊，呢個係今日 appeal and summary。仲有你叫我 draft 嘅 statement of claims。阿 Roy 2個鐘頭前已經交咗俾我㗎啦，唔係一定 the best always comes last。呢間 firm 剩翻一個 AS 位 ，training 之後你想留低嘅話，就要同阿 Roy 爭㗎啦。琴日單 IP case， 我呢一個 weekend 可以翻嚟幫手。That's my girl。你塊面有啲餅乾水。唔該。我出翻去做嘢先。咁太陣間唔使緊張嘅，問你乜你答乜，冇問嗰啲唔使答。個官會唔會唔信我講嘢㗎？記住范大狀講嘢就得㗎啦。唔清楚就話唔清楚，唔記得就話唔記得。唔好講多，講得多冇獎嘅。我可唔可以叫個法官俾機會我講嘢㗎？而家俾你上證人台俾口供，咪俾機會你講嘢咯。咁如果我有認打過佢，我係咪唔使坐監㗎？點解佢今日變咗另一個人咁？咁有乜辦法啫？都準備晒佢上庭俾口供啦。係你叫佢着成咁嘅？我係叫佢着啲有黃色嘅衫，點知佢成隻檸檬走出嚟啫？佢叫 Brittany 出嚟。Excuse me， 師傅，到啦，師傅。咁睇 ，Anna 喺你屋企做咗幾耐啊？問我搬入南灣咁耐，就咁耐咯。即係幾耐3年。？3年啦，嗬？喺呢3年裏邊，Anna 佢做成點啊？
我好俾心機教佢做嘢㗎。你會點形容你同佢之間嘅關係呢？啲人話佢似我細妹多過工人咯。你記唔記得2013年3月11日嗰晚發生咩事啊？嗰晚我老公唔喺香港，半夜我發覺有人喺我間房度抄嘢，我見到個首飾箱開咗，我問佢你喺度做咩咯？佢喺你房度做乜嘢？偷嘢咯。早前你話佢成日燙窿你啲衫，而家你又發現佢偷嘢，你仲留佢喺度？咁佢次次都挨翻我衰心軟咯。咁睇，我睇得出你真係太心軟。Anna 做錯咗咁多嘢，你都留佢喺身邊，除咗太心軟之外，仲有冇其他原因？證人，你要開聲答，有定冇？冇。你話你同 Anna 好似兩姊妹，你有提過有好幾次發生事嘅時候，你先生唔喺香港。其實你先生係咪成日都要周圍飛嘅咧？佢1年冇2個月喺香港，得返我一個喺屋企咋。好彩仲有個工人陪住你，你同唔同意？同意。咁你同 Anna 除咗傾家務之外，仲傾啲咩嘅咧？傾我老公咯。傾你老公啲咩咧？法官閣下，呢啲係被告同佢丈夫之間嘅事，與本案無關。任大狀，你問正我一條問題，咩原因啊？法官閣下，控方係想清楚了解被告同案中受害人嘅關係，而呢個關係正正可以解釋到被告對受害人作出嘅態度同行為。任大狀，或者你組織下個問題，再問過啊？係嘅，法官閣下。金太，你話你會同 Anna 除咗傾家務之外，仲會講下你先生。咁你同佢之間嘅感情就唔係一般嘅僱主同下屬嘅關係咯。你同唔同意？同意。我老公對我點，個工人有眼睇㗎。我心情唔好嗰陣，我會鬧佢。心情唔好嘅時候，你要同 Anna 呻多兩句，語氣有時會重咗啲，甚至乎攞佢嚟出氣，同唔同意？同意。甚至有時唔覺意傷害咗佢，同唔同意？我冇心㗎，我真係冇心㗎。你點樣冇心傷害佢？我試過佢煲緊湯，我行埋去揾啲湯淥佢。我有試過佢燙窿咗我啲衫，我揾個拖手焫佢。但係我每一次打完佢，我都好後悔㗎。我會帶佢睇醫生，我會加佢人工㗎。金太，或者我咁講睇你同唔同意？你先生因為長期唔喺香港，所以你好唔開心。你揾受害人傾訴，將你唔開心嘅情緒發泄咗喺佢身上邊，甚至乎做出對佢傷害嘅行為。你同意嗎？OK， 再見啦，拜。我喺度啊！你去咗邊啊？我同呢個嗱，姚翠花，你身高可能唔夠5尺，但係都唔可以下下叫我同你玩捉伊人㗎。我見到你嘅師傅，不過咧，你同姚律師係越行越快。生得咁細粒，定係未打官司已經輸咗個陣先啦？我同你拎啊！我唔係叫你練大隻啊！今日單官司學到啲乜嘢啊？頭先我仲以為師傅你咧真係同情嗰個金太啊！如果唔係咁，我點氹到證人講嘢咧？呢招係咪叫做少女藏刀啊？哇，犀利啊，師傅！
如果你係我，你會俾個呢卡人 PG 上證人台自辯，定係有得個官判啊？如果係我嘅話咧，我諗我會好似師傅你咁打。點解咧？好似今日咁，你完全估計唔到個卡人講得兩講就俾控方戳散晒嘅喎。Brittany， 你覺得咧？師傅成日話打刑時有好多變數，我覺得講得好啱。好似個呢 client 突然間為 PG 博錯少啲，我就唔係咁睇法。繼續啦。你講過要喺條掘頭路度揾出口，要執生。如果唔使執生，個黑實冇揾你打啫。所以一定要繼續打落去。今日我有冇做錯啲乜嘢？其實都冇啊。嗱，你又叫佢除晒首飾金器啦，又叫阿 Brittany 借咗件衫俾佢着，冇同情分都有印象分啊嘛。但係我明知金太情緒咁唔穩定，都俾佢上證人台喎。其實咁樣反而幫到佢。點解咧？虐打呢條罪未必走得甩，起碼個官睇到佢有悔意，求情嗰陣可以話佢嘅婚姻生活引致對佢精神異常。何況個工人都完全冇錯啊！聽日每人交3頁紙嘅求情理由俾我，仲有打電話俾林律師，叫個卡人同醫生攞份 medical report。哦。喂 Holly 啊，喂師傅，我漏咗少少嘢，你幫我翻公司攞完啲嘢，再去區域法院啦。好啊，你想我幫你攞啲咩啊？你幫我攞台頭咧有一個黃色嘅紙皮包啊。哦，黃色嗰個。我即刻翻去攞。而家我仔你冇份㗎，你使唔使唔早控定我啊？喂，吸我先。你使唔使入廁所執一執個樣啊？陣間俾個官見到你咁樣，唔知會點諗？仲話你哋兩個唔係有腦？喂，係咪忍多幾分鐘都唔得啊？余律師啊，法官閣下，你今日咪匆忙得滯，着錯一件衫啊！我俾10分鐘你去換多件衫啦。法官閣下，今次我當事人想喺12月份帶個仔去加拿大探佢外婆，因為佢外婆有病，唔等得幾耐，所以想喺臨走之前見下個孫。呢幾日幫媽翻。個官仲未判俾唔俾你帶走個仔㗎，戒咗佢啦。我會戒㗎啦。師傅啊，點解叫佢戒煙嘅？又想帶個仔去外國，又要同個老公爭撫養權，但係仲唔戒煙，個仔有哮喘。係咪即係無謂俾人捉佢痛腳啊？唔好話唔關事，打 custody 咩都關事。公寓係咪先頭先收嘅？哦，俾我。
間公司唔整嗰套咁嘅制服俾我嘅咧？你朱單 B 啊？你睇保險公司俾嘅 instruction 未？哦，我而家去 check。邊個喐過我間房嘅風水陣？邊個咁夠膽喐你嘅風水陣啊？話到明啊，呢個風扇要長開，唔可以熄噶嘛。唉，唔怪之得我今朝頭碰着黑啦。你今朝咩 case 啊？唔慌係你嗰啲強姦又老笠啦。哇！而家睇真啲，原來你間房咧都幾多古靈精怪嘢。七星陣女人唔掂得。驚！今朝嘅事啊？係啊，頭先唔記得同你講，嫌辛苦，壓力大喎。唉，想寫個秘書啫，都咁艱難。人哋間 firm 咪勝在夠大，乜寶物寶樣樣齊。遲啲我都要同你傾下幾個 AS 嘅人工。做咩啊？佢哋開聲叫你加人工啊？最弊係聲都費事開，就咁劈低封信就走啦。揸住啊！睇唔到啊，高啲。Lincoln，幫我哋影張相啊！哦。咪住！花花，啊！一齊影張相。嗱，準備啦嚇，咪住 ！Giselle，一齊過嚟影相啊！快啲，一齊影啊！嗱，準備啦嚇。3號啊，我咧見 number。睇下點？原來我哋搞錯咗個篋喎，兩面線喎，邊個 Chambers 㗎？上次藥用嗰單 case 咧，哦，擦紙膠鉛筆嗰個。Marcus Bank 嘅 Chambers。喂，一齊影大合照啊！行啦，一齊行啦 ，Go！ 乜有款揀嘅咩？唔係件件都一樣㗎。啊，想揀件絲嘅都未輪到我啦。其實咧都幾階級啊！嗬，要做到 Senior Counsel 先有資格着件絲質嘅大律師袍。唔止啊，我爹哋識得係 Senior Counsel 咧，件袍仲爛晒添。嚇，咁爛晒點着啊？越爛越舊就表示越老資格。每次 before 啲官咧，佢都搞一大餐至起到聲講嘢。點解啊？件袍太舊啊嘛，你知絲幾軟㗎啦，好似變咗着到幾塊布喺度吊吊揈。喂，原來所謂嘅度身訂造就係睇你啱大中定細碼嘅啫喎。兩位做咩咁高興咧？喂，霍小姐，得大中細碼啫噃。
Lincoln 唔知定我自己帶佢嚟咋？我見舊年喺英國順便做埋咯。我哋傻叻嗰件咧，好似冇咁多拗教嘢嘅喎。咩扭舊嘢啊？呢個啊，呢個袋嚟㗎。係啊，你估下有咩用啊？哇！你考我啊？我俾貼士你啊！嗱，我哋 council 咧唔可以直接接生意嘅，又要由傻叻去轉介，又要由傻叻去出糧。哦，記得啦，好似話係用嚟栽錢嘅。啊，係啦，不過都唔知真定假嘅。呢啲嘢已經耐到冇人知點解㗎啦。喂，其實你話咧假髮有冇話買二手嘅咧？唔係喎，深圳可能有啊。人哋大過你都制啊？二手即係點啊 ？A 貨，依紅碼冇做㗎喎。嚇？乜 Pupil 唔係有 discount 嘅咩？折實咗成7000蚊啊！你俾啊？你都識講7000蚊啊？跌都跌咗啦。哇！你邊度跌㗎？打個電話嚟啊！通知聲我去執啊嘛。你哋過去先啦，我包架車就過嚟。哦 OK， 轉頭見。小心啊，喺右邊落。恭喜晒霍官！耶！仲叫我官，退休好耐。Like father, like daughter。多謝二叔。霍官，恭喜晒！多謝。 See you。 See you。Brittany 出埋身啦，你安樂晒啦。Uncle David。Hello。甩難，不過以後咧要靠你俾多啲 case 啊 Brittany 打啦。霍官開到聲啦，大把人等住俾 case 佢打啦。不過幾日接唔切啫喎。我會努力㗎 ，Uncle。Brittany。哦，Hi，congratulations！阿冷甜，阿冷球，幾時輪到你啊 ，Holly？我未有咯，阿 Auntie，你知啦，傻叻要 train 2年㗎嘛，我仲有1年啊。Brittany 嘅心急咯，冚青，一味想快啲出嚟執業攞牌。又係你想去做 counsel， 我只讀 law 啫喎，爹哋。唔讀呢樣讀咩啊？阿哥啊 ，Brittany 都畢業啦，叫做係咯。唔係嘅 Uncle，Brittany 咧好勤力㗎，佢係我中學同埋大學同嚟㗎嘛，我最清楚㗎啦。夠鐘入去㗎啦。一睇到老爺嘅面口拉埋一住，你就知道佢冇睇文件。你知佢興㗎啦，下下聽完 council opening 先知發生咩事。我同你講過好多次㗎啦 ，Duncan， 你係得把口㗎啫，寧願幫 prosecution 打都唔接咁多 defense 嘅 case， 搞到我同你下下打對台。喂，我有接 defense 嘅 case 㗎喎，嚟緊有單咪同你一齊打咯。只不過我中意接 prosecution 多少少，錢少啲就唔係問題。最緊要咧係形象正面。你知我唔係好中意做反派。我冇聽錯啊嘛？你形象正面？ HCMP 1280/2014 Mr. Lincoln Chai 齊安居。法官閣下 ，Lincoln 係我收過嘅咁多個徒弟當中最聽話嘅一個。我叫佢行右，佢唔敢行左。就好似今朝早我揸車嚟嘅時候，佢坐喺司機位隔離，我吩咐佢哋喺右邊落車，佢竟然真係想跨過我，開我嗰邊嘅車門。佢喺14歲就立志要做律師，完全係因為佢中意幫人。話說喺中二嗰年，有個同學問佢借功課抄，俾咗20蚊佢，佢諗住攞啲錢去買魚蛋食嘅。去到鋪頭門口，見到有一棟冇人要嘅書擺咗喺度，佢就執咗一本好多字、冇乜公仔嘅花旗睇。睇完之後，佢就決定我要做律師。係邊本書啊？係 To Kill a Mockingbird 啊，法官講。哦，拍過電影㗎啦 ，Gregory Peck 做律師㗎嘛，但唔等於你借功課俾同學抄係啱嘅喎。
Mr. Lincoln Chai, you are now formally admitted to the Road of Barristers. Please take your seat at the bar. Brittany 讀 law 係受佢爸爸影響。作為法官嘅女兒，佢對自己嘅要求特別高。佢好用心，好勤力，記性好好。乜嘢按個觀點判，佢記到熟晒。佢話係因為細個聽佢爸爸講好多法庭嘅故事有關，所以佢記 case 係特別叻。喺大學嘅時候，阿 John 係辯論隊嘅冠軍。佢有好多嗜好，不過近年呢，佢最大嘅嗜好就係研究香港點解咁少女大狀。My lady, the papers are in order, and there is no objection either from the Bar Association or the Department of Justice. May I apply for the usual exemptions from your ladyship? And Mr. John Chen be formally called to the bar. 今日法庭同平時嘅氣氛有啲唔同，連法人欄前邊都企滿晒人，因為今日有5位將會成為大律師。雖然實習期仲有幾個月先至滿，但係過咗今日，你哋就可以作出有限度嘅執業，成為司法界嘅生力軍。法治係香港嘅核心價值，呢啲價值係需要我哋香港人一齊捍衛。身為大律師，你哋更加係責無旁貸。曾經有人講過，話只有律師同埋畫家先有能力將原本白色嘅變成黑色。如果係藝術品，梗係冇問題啦。但係如果係單案件嘅話，黑白是非顛倒就好大件事。呢樣嘢值得大家翻去諗下嘅。再一次恭喜大家！阿 Roy， 幫我準備 Matt and Evan contract先，個 client 催緊啊！得，仲爭少少，下晝俾埋你，5點前放喺你台面 ，OK？ 喂，借你之前嗰份嚟望下。住商入嚟唔該。唔使坐啦。你今朝翻工唔係着住呢對鞋嘅喎。我翻嚟換低咗。呢度係 office 啊，唔係屋企啊。陣間啲客人上到嚟見到台底有對鞋，我唔想。You know what I'm saying？ 我會攞翻走㗎啦。上次同佢提過 training 之後有咩打算？你諗成點啊？我唔覺得我表現差過 Roy 喎。我要嘅係最好，唔係唔差。I mean I'm better than Roy。我暫時仲未見到咯。除咗 law 嘅嘢你要識嘅，仲要睇下你識唔識 serve 我咯。我哋啲 client 啦 ，of course。我有㗎，我記得有一次有個客打長途電話嚟，仲不停吩咐我做嘢添。不過冇同佢講，其實香港呢一邊已經係凌晨3點鐘。你未學滿師，遲啲你就知㗎啦。做 solid 最緊要嘅係識得湊住啲客。我哋基本上係服務式行業。唔緊要啦，你仲有1年慢慢諗。再唔係晏啲揾個地方，我再慢慢同你解釋啊。我會好好去消化你講嘅嘢，我仲有啲嘢未做。Calvin 係咪忙緊啊？依家差唔多啦，一到5點鐘就開始揾酒飲。你估我好冇叫佢俾多啲嘢我做呢？呢啲嘢你問翻佢好啲啊。不過 summer job 咧，通常都冇咩嘢做。我仲諗住今年暑假學多啲嘢，到時份 profile 會靚啲啊嘛。同埋下年 PCLL 我真係會好忙㗎。係喎，你幾時有得正式做 solid 啊？我想揸1年啊，不過最終咧都係想做 bar。咁即係你一邊做住 solid，跟住再諗機會再做 bar？我唔同你傾啦，我仲有個3-minute hearing要準備下。哦。
喂 ，Michael，今晚準備咗啲咩好嘢俾我哋食啊？喂，你咁捧場，一定整啲好嘢俾你同你個女朋友撐台腳。今晚好唔好啊？喂，今晚除咗我女朋友之外，仲有啲女朋友，啲女朋友都喺度喎。Pas de problème。鴛鴦醬焗皇帝蝦，夠霸氣，我中意啊！有白酒煮蜆啊，我同 Jason 嘅摯愛啊！可唔可以俾杯 rosé 我先啊？嚟，餐前小食 ，Michael 醒嘅，煎釀蘋果加鵝肝。哇，抵食！哇，蘋果都可以攞嚟煎㗎，咁橙得唔得㗎？食嘢啊！喂，留咗件俾你啦，都叫你哋唔使等我㗎啦。冇人等緊你啊，係我仲等緊個杯 rosé 啫。誒，我幫你攞。Thank you。我哋 St. Peter's Girls 專出女律師㗎，我啦 ，Holly 啦，仲要打 commercial 號咧，嗰個 Senior Counsel Helvick Chiu 啦。咁嗰陣我見你讀咯，我咪報 law 咯。我牛頭角下村理大樂紀念中學畢業嘅，人哋打交都入差館，我打交都入 law school， 好玩啦。其實好多人讀完 PCLL 揾唔到律師又收佢，只有實力唔做，諗住做 counsel 啫。咁我唔係嘅，我諗住做多1年 solicitor， 儲多啲客同經驗，跟住先做 counsel。真㗎？好多人嘅係咁話啦，最後咪做翻實咧。你估係轉嚟轉㗎？咁我都有聽過有啲人做下 counsel， 冇人揾佢打官司，做翻 solicitor 嘅。我師傅成日都兇我話，第時唔知邊個會揾我打官司嘅喎。咁其實話晒，你都仲有1年 training 喎，乜你師傅冇留你咩？佢冇話實咯。咁話晒都 city firm 喎，你估嗰間細行咩？拉埋都唔知有冇10個人啊。不過咧，師傅話越大間越容易打崩頭啊。有啲男仔咧搏留低咧，就係咁喺度擦鞋咯。咁女仔咧？哦，你話咧？喂，我都冇講啲乜嘢。我師傅啊，好少收女徒弟㗎。佢收我係因為我要證明俾佢睇： 1. 女仔打 criminal 唔輸蝕； 2. 細粒唔代表冇咗個勢。我咧就冇靠啲咩嘅，而家啱開始叫做 limited practice。師傅啲咩濕碎嘢咪俾我做咯。我老豆係法官，我都唔使靠啲咩啦。咁如果第時 Giselle 做埋 bar， 我哋咪4個女仔3個 bar， 係喎。Cheers！ Giselle， 點解你仲喺度嘅？公司啲人走晒啦 ，Calvin 都走埋啦。而家幾多點啊？就嚟8點㗎啦。8點啊 Giselle 啊，如果有機會嘅話，你可唔可以幫我問下 Calvin， 睇下可唔可以俾我做多1個月啊？你上次唔係問咗佢啦咩？佢唔係打緊電話就係開緊會啊。其實咧，呢啲嘢你自己問翻佢會好啲啊。師姐啊，呢份暑期工係你介紹俾我㗎嘛，你幫埋我呢次好冇啊？咁我試下啦。多謝你啊，師姐。咁我走先啦，你加油啊！拜拜，拜拜。喂 ，Calvin。喂 ，Calvin 啊，我係Giselle啦，你而家喺邊度啊 ？Evan 封信咧，我整好咗㗎啦，今晚要出俾個客。唔係啊，聽日先趕唔切㗎啦，我而家嚟揾你㗎啦。You look at me with your puppy eyes. You always look at me with puppy eyes. So much, you know. Go on, show us. Show us. Where's your drink? Hey, your drink is here. Yeah, but you are a favorite lady, you know. Sorry. You forgot the lady. Get something light for me. Okay. Sure. Let me pay. Let me pay. No. Calvin. You're in Hong Kong. Calvin. Okay, you. Calvin, I'll give it. No. contract 搞掂好啦，係爭你嘅簽名咋。你講咩啊？係爭你嘅簽名咋。做咩先？Giselle，做咩啊？其實我都幾欣賞你嘅。Calvin， 你醉咗啦？冇啊，我冇醉。Hey， stop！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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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最有人 call 個 Calvin， 記得佢啊！年年都咁多靚女入去間 firm 度做 trainee 嘅，我係佢都好唔得閒啊！
City Firm 嘅文化好唔同嘅，收咗工就攞支酒出嚟，週末就揸隻遊艇出海曬下太陽，幾千隻個 office 望住個無敵大海景，俾着我係 trainee 都揀你做 firm 啦。喂，有冇聽過一間 firm 咧，女仔唔夠5尺6唔請啊？傻嘅咩？搞選美啊？乜傻啊？一啲都唔誇張㗎。喂，有啲官中意睇女仔㗎嘛。你俾着我做老爺，我都係㗎。有啲 case 分鐘審2、3個月㗎嘛。咁望住啲靚女律師，總過望住你同我啊！飲杯啦，龐律師。喂，頭先個女仔喎，擺到明等 Kelvin 啦。嘿，姐姐，上車啊！唔使啦。 Come on， 上車啊！姐姐啊，你咁樣冇車㗎喎。喂，算啦，唉。識得吊高嚟賣，唔簡單啊！醒目女。你講到好似同人好熟咁喎。你架車停咗喺邊啊？行啦。行家嚟嘅喎。行行都有啲咁嘅人㗎啦。新人唔搏幾時搏啊？怪得啦！我律師樓度職員話，做律師好似做咩咁啊？做咩咁啊？我又咁睇喎，呢個世界就好公平嘅。有啲時候咧，做女人啊真係着數啲。喂，嗰邊。媽咪，以為你今晚會好夜添。媽咪啊，你校翻個電腦先啦，我見到你半個頭咋。啊，係啊，你阿姨個花園咁大，佢又唔得閒理，佢唔種咪我種咯。你睇下，最好咧就係呢張果醬，好過出去買啊。媽咪啊，你最近啲 cardiovascular reading 點樣啊？醫生有冇話高咗定低咗啊？而家食緊藥咧，控制得好好，起碼行多幾級樓梯都唔會喘氣。喂，你食飯未啊 ？OK 噶啦，我雪櫃仲有沙律。又食埋晒啲生冷嘢，煲啖粥有幾難啫？媽咪啊，我想轉做 bar 啊，好唔好啊？嚇？Giselle，個 breach of contract 幾時攤吧？我而家講緊封信俾 Kelvin 啊！點解你有時間同老細飲酒，冇時間做自己嘢啊？Oh come on, Giselle, don't treat me like that. Okay, I promise， 我以後唔會再犯你 ，OK？ 最後一次 ，normal contract 嘅 time bar 應該係6年。Thanks。喂 ，What？ 穩陣啲 check 埋 limited ordinance 先啦。得㗎啦，我信你。啊，仲有啊！你都要信我啊！我尋晚乜嘢都睇唔到 ，OK？ 係。Kelvin 應承咗啊，佢話可以留低做多下佢。咁咪幾好咯！我都係搏一搏㗎咋，我估唔到佢咁 nice 啊！咁我應該開學前做咗時間返四川探我爺爺同嫲嫲。咁你 take care 啦，我走啦。你去邊啊？你
做乜要辭職啊？小心啲 ，Kelvin。記住，你唔想做嘅嘢，冇人可以逼你去做㗎。你而家走，我唔會簽圖一紙俾你。我預咗。咁好啦 ，I wish you all the best。你就得㗎啦。You know what? I respect the legal profession as much as I respect you. Oh, really? It makes me sad to leave JR. Truth is, I'm still in shock with what happened to me last night. You totally let me down, Kelvin. 人前埋頭全力向前，迎朝着挑戰。有你做我的一張靠椅，人人尋求同伴感染，原來憑藉溫暖，再困倦也能支撐每天。法庭裏和你作中堅，面臨着何事形勢要不變，價值與路線，理論與實踐，在每段過程裏亦好好發展。我和你如樹幹攀枝，面臨着何事尋覓也不知，挫敗中難免。